大家好，我係漢寶儀，我係朱鑑元，你好。Hello，大家好，我係秦王福。其實基本上咧，見到你哋而家咧穿越嚟咗我哋呢個戲院嗰度咧，大家都覺好熟悉，因為啱啱睇完你哋嘅電影啊，所以覺得咦點解突然間呢會出現咁開心嘅？不如咁啦，咁啊除咗同大家打下招呼咧，我哋都答少少問題啊。先問古生，古生想問下啦。頭先咧，即係你都我哋都大家見到啦，你穿越啦，咁啊翻去現代又有，去翻古代又有。如果有機會俾你帶一樣現代嘅嘢翻去秦朝嘅時候，你會希望帶啲乜嘢咧？帶咩話？充電器。哦，充電器。係啦，其實咧，之前都有人問過你問帶手提電話係嗰度冇信號嘅。又係喎，係喎。跟住你用下冇電都係冇用嘅。係。帶個更加深翻去咯。可我哋覺得。係啊。你都練得到喎。問下你啊，你帶咩翻嚟啊？你咁行嘅，你未諗到你好喎。你講嚟啦。暫時冇啊。好啦，冇難度啦。支持你啦，好啦，既然你帶個心翻古代，如果由古代又帶翻一樣嘢翻嚟我哋現代俾我哋，我哋翻上一場嘅答法啦。冇啦，你冇啦，帶咩帶小儀翻去。帶咩翻嚟啊？帶咩我翻嚟？佢而家個老公點咧？有啱啱結婚。哎呀，好忙碌啊！我老公走嚟走去啊！係啊，穿嚟穿去啊，真係。OK， 好啦，帶我老公啊。OK， 跟住到宣萱，你好啊！我想問下咧，宣萱，即係喺電影入邊，你覺得項少龍其實佢係中意邊一位多啲嘅咧？我哋今日係咪八重都係唔同一條問題？唔會，我而家暫時問住呢個先，因為呢場嘅人可能都想知。可以唔同答案。係都係得三個人揀嘅啫，其實。我都想唔同答案，就變咗響啦頭先。唔同答案，冇咁講啊！會最上邊黃嗰隻秦王咯。佢動搖咗咁耐咯，舒服曬我心理咁講。好啦，咁啊到阿峰啦，阿峰做秦王呢個角色係大家都非常之投入咗去你嘅角色度嘅時候係戥你緊張同埋肉緊啊！但係如果有得俾你揀第二個角色，你希望可以做到啲乜嘢？我覺得已經係一個最好嘅選擇。係都做咗20幾年嘅呢個。呢個姐姐有意見啊？有咩高見？係皇帝係最好㗎啦。多謝。係咪皇帝最好啊？係啊，最靚嗰個皇帝啊，係咪？係皇帝最好㗎啦，係啊。多謝提啦。做得好啊，一流啊。係，好啦，到豬仔啊，豬仔，你個問題就係咧，如果喺呢個角色入邊，其實你最大壓力係咩？你會當古生話邀請你去今次加入電影版入邊，你呢個角色。得啦，你唔使答啦。點樣高見係咪？完全係你啊嘛，個壓力係你。哦，喺網上完全嘅壓力係我其實古生佢兩個係忠心 fans 嚟嘅喎，佢真係網上面啲答案都因為細個睇我哋做戲㗎。好嘢。咁啊，豬仔你自己親口答俾兩位姐姐聽，係咪個壓力嚟自古生啊？壓力嚟自係個內心個心入邊，因為自己嘅可能會有時諗得太多，諗得太複雜，就搞到自己壓力大咗。諗咩咁複雜咧？其實即係諗下角色啊，唔關我事啦。唔關你事，冇壓力，冇唔咪而家你喺佢面前，從來唔俾壓力我哋。佢最好嘅，佢最好。係。咁如果係咪咁講先？係。咁如果我哋有機會《尋秦記》續集的話咧，你覺得你會個壓力又會係嚟自乜嘢咧？又係都係個內心啦，都係自己俾自己啦。都係咁樣自己攞嚟㗎呢啲嘢係咪？係。OK，咁嗱4位咧，我哋同大家傾完偈啦。咁但係有個問題都想問嘅，呢個應該想次次都想問，因為都係好希望提醒翻大家嘅，就係《尋秦記》呢套電影咧。
大家都頭先都講啦，有好多回憶殺啦，即係佢哋過往嘅時候同咩朋友去睇，又或者同屋企人去睇。但係最重要嘅，其實你哋都好想帶一啲 message 俾翻我哋而家嘅香港人嘅。有冇啲咩 message 可以同我哋分享？你好想提醒到大家嘅？其實咧，每個人咧，呢個尋秦記好得意嘅地方，點解我哋嗰班現代人翻咗嚟個科技咧係會變異呢樣嘢？咁咧，因為點解咧？其實因為之前嘅電視劇咧就係講話阿項太傅叫佢去做大王噶嘛，跟住佢做咗啦。咁咧做大王嘅過程裏邊咧，佢開始已經係真係可以自己去話晒事。咁但係個問題咧，佢自己就好冇信心嘅。咁有咩咧？就係因為我覺得每個人都有個面具嘅，個面具有時對住人咧有一個面具，對自己內心有一個面具嘅。當嗰面具唔識除低嗰陣時候咧，就係最恐怖嘅時刻，因為佢都唔知自己係邊個。咁所以咧，我哋拍呢部嗰時，嗰班現代人會帶一個咁嘅科技過去咧，其實個意義都係咁大嘅。咁啦，係啦，因為呢個答案同上一場同我講下嘅，唔係呢個真嘅。唔係，但係都係有另外一個意思，希望帶到俾大家咯，即係嗰個面具嗰嘢。嗱，呢兩位姐姐好明顯冇面具嘅，用最新嘅一面對我哋啦。好啦，嗱，既然大家咁高興啦，我哋想攞啲紀念品翻屋企，不如咁啦，就搶答問題啦。咁我哋有啲好簡單嘅問題，你哋一定識答，跟住就攞我哋嘅精美 postcard 翻屋企，好唔好？